雖然係咁簡單滾一個魚湯，如果你唔係咁嘅步驟啊，啲魚湯啊點整都唔靚嘅。我啊嗱做咗做咗幾廿年嘅，3秒都唔使，賴媽啦係咪出嚟，白色色，食材配搭得好，咁啊好過揾外母噶啦。嗱，如果話你哋啊連呢個湯都未飲過咧，咁你啊唔好話自己係老廣啦。嗱，特別啦而家咁翳焗嘅天氣啊，物質魚湯啊絕對冇得走雞。如果魚類煲湯咧，最靚就白質魚噶啦。但白質咧有本地質同東北質區分嘅。嗱，呢種啊我哋叫做東北質啦，青鱗嘅。如果白質咧，嗰啲鱗咧大片啲嘅，白色嘅。我哋賣魚我哋可以自己湯，但係如果你哋唔熟嘅咧，你就叫賣魚佬湯，甚至你拎嚟俾阿魚佬湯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有啲朋友識批鱗嘅，你咪批鱗都一樣得嘅。批鱗咧就係好多賣魚佬唔幫你做嘅一種動作。刮鱗咧就係攞個魚刷去刮，批鱗咧就可以將個黑膜都批埋佢。魚刷打鱗咧就唔會割絲啊割發，我哋處理咗佢就搞掂。最好咧就你唔搭配瘦肉咧，搭配啲雞腳落去，幫我剪咗啲指甲落去。雞腳咧就不膠原靚好多嘅，瘦肉咧就清潤啲，咁你隨你咯。雞腳咧一定要飛水，食材配搭得好，咁啊好過揾外母噶啦。略為淥一淥，將佢個血水啊飛一飛水佢就得啦，我哋撈起佢。你中意嘅沖一沖佢，唔中意唔沖。煎魚嘅時候咧一定要小心啊！嗱，如果你哋想煎條魚都靚嘅，特別啲小白，一定要將條魚擺埋乾水佢。如果唔係咧，第一你煎魚嘅時候咧，佢會有水咧會彈到你；第二個咧冇咁容易焦香啊，水分重就我啊嗱做魚我做咗幾廿年噶啦。記住啊嗱，千祈唔好煎得太燶啊，太燶就唔靚啊個湯。咁啊，我哋叫上火啦，熱氣啦，落些少嘅花生油，唔怕噶。而家啲鯽魚咁平，你煎大條啲都唔怕嘅。等佢哋一定型啦，一轉佢喺呢個時候要你學識啦。第一次少油，第二次落咗之後跟油。嗱呢個就最高境界啦。將每條魚嘅某一個部位，我哋都要等佢吸收到油質西佢。咁樣煎起上嚟條魚咧就金黃色啦，就唔會黐鑊啦。第一次油多，等於炸魚冇用啊，嘥咗佢啦。一定要第一次少油，翻轉佢啦。嗱，今次就唔使再落油啦，我哋利用嗰啲多餘嗰啲油嚟烘乾佢就得啦。咁佢焦香啊，煎到佢差唔多啦，唔好太燶啊。擺幾片山薑落去，跟住咧俾傻仔水去一去腥，真係真香。10萬火急加滾水，讚佢。呢個讚啦，唔係讚魚個讚啦，係希望你睇完之後同我點個讚啊。雖然係咁簡單滾一個魚湯，如果你唔係咁嘅步驟啊，啲魚湯啊點整都唔靚嘅，3秒都唔使。賴媽啦係咪出嚟白色色，滾佢3分鐘之後咧轉個煲。如果你再去想佢好睇啲，你咪冚一冚個蓋，佢好快啊即白啊。嗱，滾咗幾分鐘啦嚇，牛奶咁白，但係佢未夠時候嘅，轉落個煲度，華生洗一洗佢嚇，擺埋佢落去。但係我哋呢個黑豆咧靚仔嘢嚟嘅，我呢隻叫做當歸黑豆，炒過㗎嚇。但係呢啲千祈唔好洗喎，洗咗佢咧嘥晒㗎啦，不如倒咗佢唔好落。乾淨嘅企理嘅嘢嚟㗎，炒過出嚟嘅有糖膠有剩㗎，大概係30克左右。嗱，市面上嘅黑豆啊，多數啊都係綠肉嘅，佢嗰啲係轉基因翻嚟嘅，嗰啲啊只能夠當粗糧用。真正靚嘅咧就係扁身嘅，同埋入邊啲肉啊係黃色嘅，仲要加埋啊冰糖啊同當歸落去啊，佢熬製出嚟嘅一個當歸黑豆，只有啲老一輩啊先識搞嘅。嗱，你哋啊啲長頭髮聽住啊，所謂啊醫執發菜啊甩得好緊要嘅，晚上啊成日要跑去拖嚟嘅，咁啊呢幾粒嘢啊你就冇手雞啦。平時啊唔單止可以用嚟煲湯噶，就咁當零食啊嚼下佢啊回甘咁甜嘅，而且當歸味啊好濃郁嘅，所以啊千祈啊唔好食到唔停口啊！平時咧仲可以攞嚟啊沖水飲嘅，煲個湯啊連蜜棗都唔使落噶啦，煙咁香嘅，咁你真係要識得啊食下自己啦。然後咧將飛好水嘅雞腳咧同一時間擺埋佢落去，加夠個水，個豆一落已經上色啦，雪白嘅湯變咗黑蚊蚊嘅湯。佢未滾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冚翻住個蓋，大滾5分鐘，跟住收中慢火煲70分鐘搞掂。哇！真係用鯽魚嚟煲湯啊，冇得頂啊！仲要加埋啲黑豆落去啊，仲要啊當歸同冰糖嚟做嘅，所以啊呢個湯啊上咗幾個層次嘅，仲要懟埋啲雞腳落去啊，啲骨膠原啊夠晒豐富。淨係睇個湯色啊，已經靚到不得了啊！仲有黑豆咧，最主要嘅花青素，仲要啊溝埋當歸。你啲靚女啊，想唔靚啊？你揾我啊！我寫到你靚為啫，就一定要飲湯水嘅。嗱，咁靚嘅湯啊，你自己識整啦，自己煲啦，開上啦！